集找數系列，上一次咧嚟呢個新嘅城堡夜市，過咗4000個 like，水魚80匹咗呢度，但係平200匹喎。佢個火點咗太耐啦。呢啲非常之 local， 30匹喎。點解我哋上次會覺得好似好多嘢行咁嘅？大家好，有小丸啊！啤拿丸太。今集找數系列，因為咧我哋上一次咧嚟呢個新嘅城堡夜市呢度咧，過咗4000個 like 啦，應承咗大家會過嚟呢度拍埋買嘢個 part。咁今日咧，因為啊 Nancy 小姐又嚟咗泰國啦，咁佢又話嚟泰國一定要去夜市噶嘛，咁我就好啦，我哋一齊嚟呢個夜市啦，然之後我順便拍片啦咁。我哋順便找數啦，咁樣。咁所以我哋而家嚟到咧，應該會揾啲嘢食咗先嘅，先再進入呢個 shopping 區嘅。咁冇咁多，我哋一齊去食嘢先。好，嚟到食嘢區，食咗嘢先。睇龍眼冰先啦。睇龍眼冰先，你唔好想食啦，冇啊，冇得嚟食。好想食呢個，上次冇食到。喂，呢個肉丸都好食㗎，呢個肉丸好食啊。呢個豬肉丸好食㗎，呢個豬肉丸好食㗎。呢個正喎，好似。係呢啲睇下只俾遊客食㗎啦。佢話呢個好正啊，呢啲。咁佢係遊客啊嘛，屌你！有冇哈哈笑嘅龍眼冰啊？有個哈哈笑喺度㗎，唔係腳板底上面。好似冇，好似少咗啲鋪頭咁樣嘅。之前呢度係連續都係有鋪㗎嘛。係啊，少咗鋪頭喎。本來喺呢度㗎 ，Burger 呢度㗎。哦，係啊，冇咗啦，冇咗世一龍眼冰，飲替代品咯，好唔好？好似好飲過上次添，定係我而家好頸渴？即係冇上次咁甜咯。你而家好頸渴。呢啲串燒好似 OJ 喎。係啊 ，OK 辣添啊！我睇到全部都係辣椒嚟嘅。呢個係牛肉，呢個係豬肉。你睇佢個醬汁，點解唔點個汁咯？咩劈㗎？就1攞8蚊糖一條，爽速冇？糖一條。啊，爽得啲。冇搞2個鐘。啊，你咩劈睇嚟睇？佢仲淋多次啊？點解佢仲淋多次啊？未夠辣咯。佢仲要浸住啊，大佬。哇！我欣賞佢，佢除咗即刻燒之外咧，佢個汁係攞電飯煲溫住㗎，係有熱力㗎。OK 啦，好開行啦。我想食頭先個炸蟹柳，我可唔可以買啊？哦，炸蟹柳。叫我試下。啊，試下有冇食先？脆卜卜。好啊，炸蟹柳。係呢個好食啲啊！你試下。唔好食就俾我試，頭先好食又唔俾我試。60匹㗎要。一陣間食。喂，豬手飯上次都好似冇1985年老過我嘅豬手飯喎，想唔想試啊？問下佢哋咯，佢哋買緊魚蛋。哈士伯。魚檔係夜市嘅連鎖，喺 JJ Market 開出嚟嘅夜市連鎖豬肉丸。哇，好香啊！好香啊！但係冇人圍住嗰個八爪魚，你驚唔驚？即係周街都有咯。力食大中咯。佢下邊轉咗菜㗎喎，佢仲要剪喎，佢得5粒㗎啫喎。20蚊一粒。佢話頭先咁大個蟹肉飯都係60匹，然之後呢個要100匹。係咯，真係有啲貴啊，唔怪得冇人買啦。好似少咗啲鋪頭咁，你覺唔覺？係啊，比上次都少咗鋪頭啊，出邊嗰度冇得辣啦，裏邊呢度都有啲吉鋪啦，但係人流都依然有喺度嘅。係啊，但係而家啲鋪頭變咗好似好多卡窿喺度咯，睇下幾多吉鋪。嗰個炸魚餅都執咗，因為太多嘢食啦，雖然有人流，但係都 afford 唔到。但係唔係啊？有啲咁廢嗰啲，即係壽司啊、章魚。壽司先唔廢啊，章魚丸先唔廢啊！呢啲係泰國人必食噶，個個夜市都有㗎。呢啲係一定唔會執㗎。你哋夠唔夠膽喺夜市食壽司啊？唔敢。阿 J 哥有冇興趣食蟲啊？我唔敢啊。J 哥食唔食跳跳蝦？點樣食啊？生咯。哦。牛底啊 ，very good 啊，話 very good 啊。你咁食啊？你係咁食我食。你帶我啊？呢啲係咖喱炒蟹飯，佢哋想試喎，試下咯，試咯。你哋買呢個，然之後我買豬手飯啦。分頭行動，佢食咖喱炒蟹飯，我哋買呢個豬手飯。點解會買呢個豬手飯嘅？因為佢係先1985年咯，老過你啊，因為見你攞得咁辛苦。咁啦，咪淨係得我哋2個人㗎。見你攞得咁辛苦，幫你食一嚿先。我以為你幫我攞住。我幫你食一嚿。你幫我攞住，你唔好噴啲口水落去添啊！哇，佢個汁好似好濃郁咁啊！拉件爭。
食嘢。豬肉丸食豬肉丸，嗰隻豬肉丸可以送我呢個飯，豬肉丸送飯攞個糯米飯。豬肉丸送糯米飯都好笑喎，係咪都係咁好食？都係咁好食。我太中意食呢個豬肉丸啦，啱啱即刻淥嘅，好爽彈，個汁有嘢味。試下呢個100蚊嘅八爪魚先，大佬。呢個八爪魚都係我心心念念嘅，之前喺扎道就食過。真係好食嘅，你記仆得？街唔好食。哇，好辣啊！哇，凍喎！又凍又硬，個汁辣得滯。睇你成日食埋呢啲咁嘅嘢。粉蛋自從上次打牌俾我截咗煲清一色自摸爆棚之後，一直懷在心，起勢揾位入我。呢個串燒佢係肥膏同埋肉中間嘅比例係1比1，一嚿肉一嚿肥膏。你呢嚿係真係成嚿肥膏嚟。你唔好食嗰嚿肥膏啊！咁樣你食咗爆血管㗎。 OK 嘅，香嘅。我覺得唔辣好食啲，即係我覺得辣醬嗰個味太濃啦。嚟一個啊！呢個炸蟹柳好食啊！自從有一次喺冇近灘度食咗呢個炸蟹柳小食之後，我就覺得好正。好似蝦片咁啊！豬手飯試下呢個1985年嘅豬手飯，嗰啲肉好似好腍咁樣喎。肉唔錯啊，OK 喎。唔錯喎，不過啲飯就係嗰啲 cheap 爛飯咯。冇辦法，喺泰國街邊通常食到個飯都係麻麻地嘅，米粒我講緊米粒。係啊，個米粒唔係好 OK 咯，即係嗰啲又削又硬嗰啲咯。我想試埋個汁啊，個汁麻麻，太酸啦。得個酸字。如果個豬手啲肉再滑啲就好啦，個味道唔錯。咖喱炒海鮮，佢都係即刻炒喎，見佢嗰有個人喺度即刻炒嘅喎。攞最新鮮嗰兜嚟，咩味？冇味，唔係咖喱，好奇怪。有少少辣辣地咯，唔知咩味。有啲失望喎，而家好似冇乜嘢食咁喎呢度。係啊，唔緊要，我哋而家食飽去買嘢。OK， 食完第一輪之後咧，我哋行街睇下呢個夜市有冇嘢行先。Bella 姐買唔買到嘢先？有啲緊張，有緊張，行街都緊張。緊張啊！買到買到買唔到買唔到咯，唔係考試喎大佬。我驚失望啊！我驚如果呢度連買嘢都唔吸引嘅話咧，咁我就可能會永遠都唔嚟啦。係啊因為頭先好失望食嘢。係啊，因為之前我哋第一次嚟嘅時候，覺得哇好正喎，呢度好多嘢食，好多鋪頭，然之後今次閂咗大概我諗有1/3啊。同埋嗰個八爪魚真係好失望。係真係唔得，係可以用難食嚟形容啊，千祈唔好買，千祈唔好買。我食咗一啖，跟住都哇頂唔順。我食咗個頭有啲腥咯。係啊，佢應該擺咗好耐，擺到乾晒咯，好難食嗰個噩夢，噩夢，噩夢。冇咁多。我哋洗咗呢個噩夢行街，佢已經有目標啦，行咗幾步就有瓜子夾喎。係喎。我以為瓜子夾係啲乜嘢女性嘅形容詞，即係嗰即係夾啲特定嘅夾，原來真係一個瓜子。好勞氣真係。呢一個係炆排骨喎，啡色啲喎，同屋企嗰個清燉排骨係唔一樣嘅喎，啡色啲嘅喎。咁襯你咯。仲有個炸雞。佢出翻嚟咯喎，係咪冇嘢賣啊？好似入邊有冷氣，好似好吸引。有冇冷氣啊？咁有咩？佢話冇喎，一個人話有，一個人話冇。哇！呢啲喺夜市真係揾到食啊！啲靚妹最中意買呢啲夾嘅啊嘛，大佬，100匹4個喎。但係你仲係咪靚妹咧？係啊，你估唔到咁得嘅，但係都好可愛，買俾小朋友應該都好得意。算啦，都係冇啦，好劣質，係啊，好劣質。劣質一般，啲質素一般。大丈夫遊客必買大丈夫。嚇！呢個85匹啫喎，你同你差唔多嗰啲吊帶衫。我 Peter，你個 Peter 可能你唔好行入去啊！你一揾到入邊有你就好抌春㗎啦。我嗰個有袋㗎，睇下有冇袋。有袋100匹啫喎有袋。你嗰日買幾錢啊？350。喂，買一條都80匹啫嘛，你着得落嘅，係定係小朋友㗎80匹嗰啲？呢個咪係你個 pattern 咯。條脷呢個咪就嗰個散文買嘅 pattern 咯。溝貨溝淡佢。我佢係黑色。黑色嘅。黑色嘅。我嗰個我呢度平啊，出面要390到300。遊客必中嘅陷阱啊！呢個係咪你買個 pattern 啊？呢個係咪你買個 pattern 啊？唔係咩？我記得係你個 pattern 喎。黑色㗎。黑色㗎，係呢個 pattern 就係黑色，即係證明呢度嘅價錢都係平嘅。呢個係咪啊？佢買條褲幾錢啊？350。350一套定係咩啊？加埋差唔多900。 900匹3樣嘢啊！呢個錢嚟水魚。我買3件啊，所以我哋就點解會買咗3件咯？80匹做呢度。80匹做。佢瞓覺幾舒服㗎，真心。但係係咯，你溝貨啦，你咪有冇其他 pattern 中意啊？80匹啫嘛，係啦，溝貨係咁噶啦，遊客係要做啲陷阱，你下次就知道啦，你夜市度買啊嘛，係啊。長褲都係200匹就幾多布？咁多布都200匹，唔好刺激佢，唔可以再刺激佢。喂，你可以買翻你中意嘅 pattern。唔好刺激佢，唔可以再刺激佢。終於出咗嚟啦！係啊，佢係咁話佢買嘅係唔一樣。話講件，我嗰個係呢個 tube 咁樣，佢後面有橡筋㗎。呢個冇橡筋嘅，呢個係斜嘅。但係平200匹喎。
冇刺激佢，唔可以再刺激佢。喂，冇嘢睇喎呢度，都係呢啲 local 人先會考慮買嘅衫褲。呢啲背心199都唔平喎，呢啲洗水背心。OK 喎呢個。想要啊？199有啲貴喎，喺夜市咁樣嘅環境之下買。如果係細飲到，可能已經買咗㗎啦。係。咦？有 game 玩喎，佢哋行咗去玩 game 喎。J 哥蠢蠢欲動啦，佢一定玩嗰啲射波啦，已經想玩啦，想玩嗰啲射槍嗰啲啊佢。佢去咗練習 B 彈射槍。近排去練習 PP 彈射槍，你參加比賽啊？係啊。睇下偷嚟㗎，38啊，30匹咋咁抵？哇！要上彈喎，大佬好勁好型咁樣喎，睇下。首先，哇，好重㗎喎支槍。跟住你要呢個前後進式，呢粒嘢要喺呢個中間。射咗啦！射邊個要？射額頭咯。我唔知射係咪空彈嚟㗎？我唔知射咗邊度，我射咗上面嗰度喎。我唔見張紙有任何嘢喎。中面。OK， 你睇下射咗幾多？射到個嘴嘅都。射到個鼻哥窿添啊。OK。學到你啦，咁多嘢講。神槍手。冇一個係。哇！嚇！睇唔到中咗條頸咩？話咩啫？你睇下。哇！係咁中頭啊！爆頭啊！爆晒頭啊！好似好勁咁樣喎。冇彈啊！爆頭啊！比較專業嘅人。我冇一個射喺側邊㗎，你睇下你射咗人哋個心口。射心口先死㗎係咪啊？專業嘅槍手係射心口，唔係射頭。你勁嘅，你勁嘅，射穿額頭係勁嘅。啊得啦，叻啦！30匹一鋪都 OK 啊，幾好玩咯。OK 啊。幾蚊50匹就呢個玩唔玩啊？玩水啊？啊屌！50匹去玩呢個，黐線！我覺得你落去咧，即刻反嗰架船喎。哇！呢度有 mini 煮嘢食。係啊，我記得有啊，你可以買嚟煮即刻食㗎。即刻食，自己煮自己食。係啊，自己整甲泡，自己煮炒粉麵嗰啲㗎。哇，正喎！即刻煮即刻食，真係好細兜㗎，就一啖食晒㗎。嚇！但59匹喎。玩啊嘛，50匹就係玩，9蚊就材料。甲泡爽。你識唔識煮啊？我梗係識啦，冤頸曲嗰個 recipe 係我㗎嘛，大佬啊！其實我覺得自己好戇居，明明我喺屋企有煮俾啲小朋友食。係咯，點解你仲要煮咧？好似好得意咁咯。細粒蚊加油、蒜頭同埋辣椒。哇，滾㗎喎，真係滾㗎喎。係啊，滋聲啊！問來拜能嚇，可以叫我落多啲油喎，佢逼我落多啲油，我走健康路線㗎喎。必備。健皮咩得啊？然之後就可以擺啲豬肉落去啦，然之後落味極，然之後加魚露，扔啦來啦。哇！彈啊！呢條嘅啫，佢而家先落喎，佢個火點咗太耐啦。你太大火啦，因為你太遲擺落去啦。攞氣。佢燶晒，佢個燶晒。點解你？佢吉啊！要得，最後擺埋呢個香葉，我完成啦。煎蛋，最後煎蛋。啊！爆咗啊個黃 ！Oh my god！哇！黐底，完成試味時間。阿來嗎？OK 㗎，都係咪啊？似。因為頭先老闆企喺側邊親自指導㗎嘛。似，好食。喂 OK， 59蚊玩下都。係就係玩下咯，咁一碟飯有啲貴咯。如果小朋友嘅話，應該都玩得幾開心。即係大啲嘅小朋友啦，當然係。係。睇下對面個小朋友玩得幾開心，皺晒眉頭玩到。出晒煙啊！但係對面出晒煙啊，黐底啊！㗎啦，靚㗎啦。好靚，你嗰個靚過我嗰個好核突㗎。情緒價值啊，男朋友提供滿滿嘅。係啊，你吹你用個口吹啦。好大火吹唔識啊！佢咳。好叻啊！你個蛋黃好靚。哇！點啊？男朋友試食嘅時間。男朋友食先。佢呢個樣。係，好似豉椒炒排骨咁。豉椒炒排骨。豉椒味。因為有辣椒。佢話好食啊！好食啊！佢話好食啊！食完親手整嘅甲泡之後，再行街，80匹一條啫喎，係咪叫80匹？190蚊即係85匹。95匹。係啊，95啊。哦，大佬，無端端計數自取其辱。哇！但係呢啲內衣褲唔會喺度買㗎嘛？阿婆內衣褲100蚊4條。喂，30匹一條瞓覺褲呢啲係，呢啲非常之 local 啦，係嘛？
30匹喎。 local 嘅夜市就係咁噶啦。係啊，又係啲手機殼啊，啲太陽眼鏡啊呢啲嘢，有啲長袖冷衫喺度嘅咁嘅，突然間100匹一件，好明顯係二手衫嚟嘅。FUCK 啊，點解係 FUCK 啱我？因為你今日我唔知同你講咩 U， 你話係咪 FUCK 嗰個 U 咯？冇咯喎，得呢啲啫喎。隔離嗰行係賣碗碟嘅喎。點解我哋上次會覺得好似好多嘢行咁嘅？唔知咧，好似呢邊正常啲喎，即係呢度好似係一啲賣二手貨嘅地攤咁樣樣咯，即係呢啲好似似翻一啲年輕人夜市會行嘅嘢咁樣，有啲男裝 T 恤同埋長袖外套喺度。雖然咧睇落去咧呢度好似咧好過嗰邊地攤嗰邊，但係買啲嘢差唔多，都係嗰啲手機殼啊，然之後首飾啊，同埋啲吊帶衫咁樣。可以5分鐘行完啊！係啊，可以啊。我諗稍為對購物有啲要求嘅，可能15分鐘就會行晒呢度 shopping 嘅 area 咯。好，行完啦。基本上我哋頭先行嘅大概大半個鐘嘅時間入邊，我哋有一半時間都係玩緊嘅，玩射槍啦，玩煮飯仔啦，好似冇乜嘢行啊，唔係好似 sorry，I can confirm 呢度係冇乜嘢行啊。即係好 local 咯，呢度係，即係唔係好啱香港人或者係遊客咯。係啊，不過除咗頭先一間 Nancy 小姐頭先買嗰啲圖騰衫啊嗰啲之外咧，咁就好似冇乜特別咯。係咯，係咯，所以係你唔需要壓止你嘅購物慾，今日係買唔到嘢嘅。係啊，完全零壓止唔該，我好想使錢都使唔到。係啦，咁啊，最後做個總結，第二次嚟呢個城堡夜市咧，我哋感覺上就扣咗分，扣咗分，扣咗分，因為嘢食少咗，嘢食都冇咁好食啦，我哋食咗啲嘢唔好食啦，購物都冇嘢買到，所以我應該唔會再嚟第2、3次啦，唔會再帶人嚟啦。唔記得問我哋小伙伴，你哋覺得呢個夜市點咧？作為遊客第一次嚟，啲嘢食有少少重複性，好多嗰啲串燒都係差唔多嘅嘢咯，同埋呢個賣嘢就冇乜嘢好賣。唔係，但係我覺得可以紋身同埋紋眉咯，你有冇睇到啊？紋身紋眉，你夠真係紋緊眉啊，紋緊眉啊，係啊，真有紋緊眉，同埋好多人排隊㗎啊，可以去玩。好似出名。J 哥咧，射槍幾好玩啦，煮嘢食睇你煮哦，嘢食幾好玩煮嘢食幾好玩嘅。嘢食就麻麻啦。咁即係呢個好 local，嗰個紋眉真係好多人排緊隊。你係咪想試啫？即係我覺得係講第3次啦，係咪好想試啫？好，我哋去文尾啦，拜拜。下晝再見，拜拜。收尾咋，唔係紋眉啊，搞錯咗最尾。都未 OK 喎，100匹佢話。最後發現原來連個紋身都係假紋身，佢啲資料錯晒，佢啲資料錯晒。如果各位有興趣關注小丸喺泰國嘅生活，記住 CLSS 啊！仲有，可以繼續 follow 埋我哋嘅 IG 同埋 Facebook。下次再見，拜拜。